好，咁我哋咧就今日咧呢條片咧就會做翻個 debriefing 咧，關於咧chapter 4.3到4.4咧 Science Journal 嘅嗰個 debriefing 嘅。咁抄字嗰部分咧，我就唔同大家 go through 啦，因為其實抄字嗰部分咧，大家都已經學咗㗎啦，或者都相信可能都係一啲 careless 嘅 mistake 嚟嘅啫。咁我哋要嚟睇一睇呢一度啦。嗱，咁咧我哋有兩個 cell 嘅。第一個 cell 咧就係 cell A 啦，咁 cell A 你見到有條尾巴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我哋嘅 sperm cell 精子細胞。好，第二個係 cell B，咁就係我哋見到一個圓墩墩嘅，咁我哋叫呢個咧就係 ovum 或者咧 ova。咁咧，我見有啲同學咧就會寫咧，佢係寫咗 egg 嘅。嗱，小學嘅時候咧，唔可以話你錯。咁但係咧，Excel 咧呢一個咧喺我哋中一嘅 IS 嚟講咧，就太過 general 啦，即係太過 layman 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太過唔 scientifical，即係唔夠科學性質嘅一啲字詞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喺考試裏面咧，其實係 not acceptable 嘅，唔接受嘅。咁喺考試嘅時候咧，記住一定要寫翻咧 ovum 或者 ova 啦。咁呢個就係單數同眾數嘅分別嘅啫。咁咧，我哋另一樣嘢咧都要去睇咧，就係咧嗰個嘅differences 啦。嗱，好多同學咧，你都會寫話一個咧係 carry XY chromosome，另一個 carry XX chromosome。嗱，冇錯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在於係咧，因為佢而家呢度係講緊一個結構上嘅不同。咁啊，結構上面嘅唔同咧，有邊兩款咧？嗱，通常我哋結構上面嘅差異啦，就分咗兩款嘅。一款就係我哋大與細，OK？究竟佢一個會唔會大啲，一個會唔會細啲咧？另一個，第二個啦，就係咧有同冇啦，OK？咁咩意思啊？舉個例子，第一個咧就係大細啦。大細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知道咧，sperm cell 咧其實咧係 smaller than 個 ovum cell 嘅，OK？咁呢個就係大與細啦，咁呢個都係 acceptable 結構上面嘅差異。第二款咧就係有同冇啦。舉個例子，sperm cell has a tail structure while ovum don't have。由於咧呢度我哋係問緊個 difference 啊，咁所以係一個 comparison 嚟嘅。咁 comparison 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咧，我哋一定要講得到有同冇。就算我哋知道咧 sperm cell 係有而 ovum 係冇嘅話咧，我哋一定要講清楚 sperm cell 有 ovum 冇，或者 ovum 有 sperm cell 冇，就唔可以淨係齋講 sperm cell 有個尾巴嘅 structure 就完啦，咁就係唔得嘅，咁係俾唔到分你嘅。好啦，最後 C 啦。究竟邊一個 organ 咧係 produce cell A 同埋 cell B 咧？咁 cell A sperm 嘅話咧就係我哋 testis，中文咧就係睾丸啦。cell B 就係 ovary 卵巢。咁呢兩個 structure 咧就係 produce 呢兩款 sex cell 啦。咁除咗 produce 呢兩款 sex cell 之外咧，佢亦都會 produce sex hormones 嘅性荷爾蒙。咁呢一個咧就大家要記住啦。咁呢度咧以下咧就係一啲嘅其他咧可以接受嘅一啲答案啦。咁舉個例子啦，就係個 cell B 其實佢係有個 jelly coat 嘅，咁但係 cell A 係冇嘅，即係 sperm cell 係冇嘅。咁呢啲都係可以嘅。咁呢一個就會俾你作為一個 reference 啦。咁你睇完呢條片咧就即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你都可以喺翻 Google Classroom 再問翻我嘅。OK。